你再唔同我結婚呢，我可能就嚟停經噶啦，冇仔生噶啦。我出咗差3個月呢，仲係覺得其他司機都冇你咁靚仔啊！你有冇掛住我啊 ，BB？ 梗係掛住啦，日日都掛住你啊！想同你傾視頻都唔得，你咁忙。係咩？話個秘密你知啊！其實我都好掛住你噶。你睇我手機背景都係你張相嚟嘅。哇，你好識做啊！鬼叫我對你一見鍾情咩？叫聲老婆嚟聽下先啦。老爺啊！唔係，我話前面台寶馬係老爺車啊，唔係話你啊。寶馬啫嘛，我有一套唔係啦。嗱，呢張卡你攞去，每個月俾2萬蚊嘅零用錢你以後就唔使捱夜去跑車咯。我佛山有5套房，同我一齊住，你想住邊套就叫佢住邊套，再做我嘅私人司機。實話說啦，阿姐今年都40啦，仲相信一見鍾情，仲係中意你呢種又年輕又皮膚又好嘅。你做事，我做事從來唔講笑噶，你睇我幾有少婦味，一步到位。你同我一齊執死雞啦！你睇你啊，挨咗3個月嘅網約車，人都殘咗。嗱，呢份禮送一份禮物俾你，我保養你嘅皮膚啊！哇，堅嘢嚟噶喎！係啊，你對我咁好嘅？梗係啦，你難得抽時間。哇，多謝晒喎！難得抽時間同我一齊行街，我唔中意你，邊個中意你啫？咁又係。趁着他去買水的間隙，趕緊拿出我為富婆準備的禮物先，也不知道送啥，想了想就手機好了。我發現新款發布後，轉上買二手手機才更划算。他家的蘋果16只要3600，15只要2900。我這台蘋果14 Pro 性價比也很高，3300就能入手，感覺特別值。而且轉還是個靠譜的二手大平台，手機都經過多輪嚴格質檢。他家電腦性價比也很高，買靠譜二手我只推薦轉。我大媽嚟咗，飲唔到其他，買咗2瓶水啦。係啦，你再唔同我結婚呢，我可能就嚟停經噶啦，冇仔生噶啦。第一次同你出來約會，為你準備咗個禮物，希望你 like 啦。哇，你送咁貴重嘅手機俾我，幾好開心啊！唉，前幾日你發信息同我講，你仆街咗，手機屏幕都爆咗，咁我就你再真係貼心嘅啫。我同你出去玩咧，真係開心啊！但我見人就對你嘅選擇係啱嘅，你真係唔介意我帶你一輪？唔介意。咁幾時帶我見你屋企人啊？見下你阿爸阿媽啊？然後我哋擇個日子訂婚咯。到時候佛山5套房咧，分一套俾你阿爸阿媽住，然後呢台寶馬5系咧俾你開，咁你咧就唔使開網約車啦。我盡快答覆你咯，好嗎？好，咁盡快咯喎，咁我等唔到啊，可能就你快停經噶啦。好啦，到咯喎。要唔要上我屋企坐下？下一次啦，我仲有啲事啊。哦，咁好啦，咁你記得考慮下呢件事咯喎。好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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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車隊長，我係小馬，我唔想跑網約車啦，我想要塞車隊啊。